第一次嚟我哋呢個公司聽我哋嘅講座嘅呢？請你舉舉手。哇，都好多朋友喎，歡迎你喎！希望你今日呢都可以有滿滿嘅收穫帶翻屋企嚇。咁就喺呢個美容講座未開始之前呢，首先呢，我想有3件事請大家咧協助我嘅。第一件事呢，就係拎你心愛嘅手機出嚟，關咗你嘅 WiFi 同埋校至靜音，因為我哋有直播，咁 WiFi 咧係會影響我哋呢個直播裏邊嘅呢個嘅信號嘅。咁仲有咧，第二咧喺呢個講座進行之前當中咧，如果大家有緊急嘅電話或者有信息要去覆嘅話，請移大家嘅腳步咧去到門口嗰度聽，咁咧以至我哋個呢個會議咧可以咧順利進行。仲有咧喺當中會議進行當中咧，如果大家有任何嘅問題，大家可以 mark 低佢，喺會後咧可以咧發問啦，或者係問你帶嚟同你嚟嘅朋友。咁咧，我哋今日咧嘅主講嘅好多謝大家嘅合作啦。咁我哋今日主講嘅嘉賓咧，佢係從事美容行業超過30年嘅經驗，佢係 Always Beauty Salon、Always Beauty Medical、Amazing Grace Healing Centre 嘅創辦人。佢擁有2間嘅美容院，已經係退居幕後嘅 CEO 啦。今日有乜嘢令到佢要重出江湖獻出佢嘅巧手去示範全面使用，更加有效地咧去吸收全球唯一嘅 Visage 神經美容系列嘅美容產品呢？呢個美容產品透過我哋皮膚嘅細胞吸收精華，可以輸送去到我哋嘅大腦，釋放多巴胺，令到我哋有產生一個快樂感，同埋咧更加有一個更高嘅美容效果嘅。咁而家咧，請大家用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嘅主講嘉賓 Maria Cini。唔該晒，好唔該晒我哋 MC 介紹下 Hedy， 俾多一次掌聲佢啊嚇，獻出佢嘅第一次嚇，今日嘅第一次。咁大家好啦，係啊，咁就我哋開咗。首先咧，即係喺開始之前啦，咁都少少介紹我自己啦。咁正話咧，我嘅MC 好好啊，已經介紹咗我啦。咁我係從事呢個美容嘅行業啦，咁亦都係同大健康有關係嘅。咁我咧就做咗2件事嘅30年嚟。咁呢30年嚟咧做咩2件事咧？就係點樣幫人靚，同埋點樣幫人健康。咁大家中唔中意啊？你好中意㗎，我感謝主啊！好啦，咁另外咧就係啦，咁我自己係好中意，你見到咧第一個位咧係 golf 啦，我諗阿 Raymond 咧就好高興㗎啦。咁我係20幾年嚟咧好中意打 golf 啦。咁喺過往咧疫情之前啦，每個星期都會打，甚至係打幾次嘅喎。咁大家有冇諗過，如果一個咧長期啦嚇，即係20零歲女開始就喺山上面打 golf 打晒，覺得佢皮膚應該係點啊？大家即刻想像到應該有黑面掹啦，咁我係咪黑面掹啊？黑面掹咧就小事啦，好稠㗎，會真係皺皮㗎喎，因為咧紫外線好強啊，咁所以咧如果冇適當嘅保護嘅話咧，咁就會好大鑊㗎嚇，咁就會好似咩咧？會好似一個漁民或者農夫啦、農民啊咁樣，所以我哋保護係好重要嘅咁樣。OK， 咁我少少我自己介紹啦，我自己公司咧今年25週年啦，咁我哋過去咧無論喺10週年、12週年、15週年，總之我哋咧都係咧隨之社會同埋我哋 Free 公司咧理念係一樣嘅，以愛咧為咩啊？核心嘅喎，出發點咁，我哋公司都係嘅，咁都會去籌款啦。包括嚟緊嘅25週年，我哋都會籌款俾一啲癌症嘅病人啦，希望幫助到啲癌症嘅病人喺佢哋有病嘅時候咧有同行者啦。咁嗰個機構咧就係卸下，咁就係余德順博士咧係創辦。咁我哋下個月咧，我公司25週年我哋都會做嘅。咁呢一個咧，大家就或者唔好出街啊，幫我望一望，咁要我哋走啦嚇。因為點解會俾大家睇到咁多明星咧？咁因為點解冇出街？因為代言人就可以出街噶嘛。咁佢哋係我嘅卡人嚟噶嘛，卡人就冇出街啦，係啦。咁啊，快啲走啦嚇。咁我有好多嘅星級嘅member 啦，咁佢哋都係一直咧都係支持我啦。咁喺我嘅公司去做啦，同埋去同行。好啦，咁今日其實主角咧係邊個？大家知唔知啊？Visage 出啦 ，OK。咁我就將咧主角嘅一家大細咧都請晒上嚟㗎咯喎，係嘛？有高矮肥瘦啦喺曬度咯，係咪啊？係咪一家大細喺曬度啊 ？OK。咁呢一家大細咧對我哋咧係好緊密嘅，即係好緊要嘅。咁我想咧同大家去分享一樣嘢，就係大家唔知認唔認同咧？其實咧，全人類咧，
其實係有好多人咧係忽視咧去保護自己嘅皮膚嘅喎。咁你哋覺得自己係有冇忽視到㗎？冇啊，坐喺度大部分都冇啊，係嘛？咁可唔可以問一個問題，就係話你哋覺得自己保養自己嘅皮膚保養得好好嘅，咁樣舉一舉手俾我。啊，有自信我中意。咁但係咧有大部分你係冇舉手嘅喎，係咪即係表示覺得唔滿意自己啊？係咪啊？嗱唔滿意咧，咁就今日要好好地呢個留心啦，因為好緊要嘛，保護自己。咁其實皮膚咧係我哋人體器官嘅幾多 percent？ 大家又知唔知啊？最大嘅喎，係咪啊？哇，佢大到幾多啊？70-80% 啦，係啦，咁係好多。所以如果你嘅肌膚咧，你唔去保養，佢會點啊？頭先講會巢啦，會乾啦，會老化啦，或者甚至會有炎症嘅喎，會發炎嘅喎，係咪啊？咁你如果皮膚發炎啊，咁對身體會唔會都有影響啊？係啦，所以貪靚係啱定係唔啱啊？係啱㗎，因為你靚先會健康，亦都係健康先會靚，係咪啊？咁所以咧，如果當你唔健康嘅時候，你會唔靚；亦都當你唔靚嘅時候，你都唔健康，對唔對啊？好啦，咁我以下咧就同大家玩一個遊戲先。咁睇下大家呢度有一個姊妹啦，咁佢咧就叫 Smile， 佢個名叫下 Smile， 請起身啦。喂 Smile， 可唔可以幫我做一個示範啊？嚟行翻出少少啦嚇。好啊，嚟啦。咁我想咧，你可唔可以幫我示範一個咧好喜樂嘅樣啊？OK Smile， 佢個名叫 Smile。OK， 阿 Smile 幫我示範一下。好傷心，好唔開心。OK， 唔該晒，奧斯卡演員唔該晒。OK， 好啦，係唔該晒。嗱，咁點解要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啦？大家有冇留意啊？當我哋好 smile、好開心嘅時候，我哋嘅皮膚係點樣㗎？向上嘅喎。我哋唔開心，我哋有情緒嘅時候，我哋皮膚係點樣啊？向下嘅喎。咁你有冇日要照一照你哋自己個皮膚，究竟係向上同埋還是係向下嘅喎？好唔好啊？係啦，咁如果你哋個肌肉係向下嘅話咧，表示咧你不是太喜樂喎。如果你嘅皮膚係上嘅話，呢個姊妹咧蘋果小姐會覺得向上嘅喎，係啦，即係表示佢點樣啊？好喜樂嘅 ，OK。咁喜樂係好重要嘅，係對我哋嘅健康咧係非常之重要。有冇人聽過喜樂啲心？哇，好勁啊！哇，好犀利啊！真係好勁啊！係啦，原來咧喜樂咧係會令到我哋健康喎，比食又更加有用嘅喎，對不對啊？OK， 以下我哋呢一個產品咧，對呢一個喜樂咧，原來又會產生好大嘅呢個幫助喎。咁個名叫乜嘢啊？ 哇，好勁啊 ！Visage， 咁Visage 係代表咩意思啊？叻喎！邊個答下邊位啊？哇，好勁啊！係啊，佢自從搽咗 Visage 之後咧，成日都好積極嘅喎，情緒又積極啦，回答都積極喎。咁佢個肌肉原本向下，而家有少少向上喎。你知唔知嗰位係邊位啊？咁咧，所以咧幾好嘅喎，我覺得真係 Visage 咧會帶俾我哋咧，頭先講除咗健康，仲會點啊？幸福啊！如果你屋企另一半成日都咧向上咁對住你啊嚇，你哋覺得幸唔幸福啊？係啦，咁如果你屋企嗰個成日都頭先講向下嘅咁嘅面孔咧，好唔 smile 咁樣咧，咁你哋幸唔幸福啊？No 啦，係咪啊？所以好緊要嘅，我哋呢個咧 Visage 係代表面啊。咁面咧，我哋要點樣？你要好有幸福感。咁但係點樣做到啦？即係其實咧，我哋真係要多謝我哋嘅 Dr. Dan。大家可以見到佢去到邊度啊？美國加州嘅一個叫莫哈維沙漠，即係其實係叫死亡谷。點解呀？因為佢日頭好熱㗎，熱到60度㗎喎。咁夜晚嘅時候個溫差又凍到點樣啊？哇！有落霜喎，零下喎，咁樣人喺嗰度生唔生存到啊？唔得㗎，所以就叫死亡谷。但係我哋一陣間我哋用嘅產品咧，喺嗰度生存到㗎喎。咁所以咧，我哋 Dr. Dan 就做研究啦。喺研究嘅時候就原來咧，我哋採用嘅個植物咧，裏邊咧係有個尿囊素，佢咧嗰個嘅分子保濕分子係非常之犀利，係有媲美於我哋去打啲保濕針啊、美容針嘅喎。如果搽唔使打針都可以有打針咁嘅效果，大家中唔中意啊？好中意啦，我都好中意，最好唔好打針好痛㗎嘛，係咪啊？咁好啦，仲有第二個成分咧，就喺日本嘅北部嘅秋田縣。咁
亦都嚟自咧最後仲有一個成分咧，就係嚟自尼泊爾嘅喜馬拉雅山，即係好高啊，係咪啊？好高嘅高山，哇！你睇下我哋多啲人係上高山，冇落油喎，係落去呢個凍嘅地方嘅啫，係咪啊？咁樣去到揾一啲咁樣嘅植物俾我哋去用，咁所以我哋真係好多謝佢，俾個掌聲多得釘先佢。呢個掌聲係最多得釘嘅嚇 ，OK。咁未講呢一個嘅洗面啊各樣嘅效果嘅時候咧，咁我都係想同大家講咧，就係話如果你哋用嗰啲產品咧係點樣講啦？我哋或者唔講產品住啦，頭先我哋講到好多幸福啦，咁我就想講多少少啦。我哋用產品啦，我哋去旅行啦、賺錢啦、做好多嘅嘢啦，我哋係有一個目的嘅。我哋想自己點樣？個人生點樣啊？係豐富啦、豐盛啦，同埋喜樂開心噶嘛，係咪啊？所以我係覺得好強調緊呢樣嘢，就係話，如果我做咁多工作做賺錢啦，我都係想開心啲噶嘛。去旅行睇咁多靚風景又想點啊？哎呀，打咁多卡想做咩啊？分享啦，係咪啊？開心啊嘛，係咪先？所以咧，當你用呢啲咁嘅好嘅產品，我唔使自己去到咁上高山落呢個鑊咧去揾咧，就已經有㗎。咁就鼓勵大家一定要去用啦。OK， 好啦，第一個產品咧，我哋介紹俾大家咧，就係呢一個洗面啦。咁咧就我哋 Visage 呢個洗面咧，同出邊嘅洗面咧有咩唔同咧？咁我就想同大家講，我哋傳統做美容嘅人啦，即係呢度有好多師姐嘅，係啦，做美容咧，去洗完個面之後，通常啲人要幫你做啲乜嘢啊？蒸面喎，以前傳統係咪啊 ？Steam 一下，跟住又要做咩啊？磨砂喎，有啲後來咧發展得好少少，磨砂好鞋好痛噶嘛，咁啊做咩啊？peeling 啦，係啦，呢度有位師姐喎，咁啊跟住咧就可能再嚟咧就用下啲超聲波，因為點解要將啲角質層咧軟化，拎走晒啲角質層，我哋嘅皮膚先至可以吸收到啲營養嘅喎。咁但係問題咧就磨得多個皮膚有時候會薄咗嘅喎。咁你做下，所以有啲人做下 facial 可能會敏感嘅喎。咁所以咧你要平衡，你要用得非常之恰當。咁但係而家好少人再用磨砂㗎啦，亦都好少人再做 peeling 㗎啦。咁可能用下啲儀器機咧，要啲儀器好先進嘅。但係我哋而家今日介紹俾大家，一陣間會示範俾大家，仲先進到咧真係冇朋友。因為點解啊？淨係洗個面咧，20分鐘唔需要，就令到你好似做咗一個美容或者高能量嘅儀器咁喎。下嗰日咧，阿康哥見完之後咧，哇，好犀利喎！咁大家期唔期待啊？期待。OK。咁好啦，呢一個第二個水咧，我哋咧即係一般咧化妝水或者叫toner。咁我今日就話俾你聽，呢個絕對唔係普通嘅toner或者化妝水。你有冇見過化妝水咧係噴完之後面會提升㗎？冇咧。咁今日想唔想見下？OK， 嗱，今日我就俾大家見識下一個化妝水可以令到面部咧提升，只要噴一噴啱位置嘅時候咧，個面就已經 firm 㗎啦，好似做咗醫美咁嘅效果。大家想唔想睇啊？大家好想睇啊，係咪啊？好乖嘅大家。好啦，咁我哋正話講到呢支 Visage 啦，咁就大家咧，我知道呢度有好多 member 嘅，我哋好多會員都用緊㗎啦。咁我咧其實咧之前咧，我哋呢一個 Visage 一出嘅時候咧，我哋係俾人搶晒嘅，我哋要搶購，咁啊搶購都搶唔到，咁點算啦？咁啊周圍去同人借，咁呢度有啲 member 好好啊，係唔係我團隊嘅？我話我冇晒貨，可唔可以借俾我？哇！先生咧揸架車啊，先生又喺度喎，喺好遠嘅地方咧就車20支過嚟咧借俾我，都唔夠。咁我有啲客買咗嘅，我公司嘅客，我話你買咗20支，你未用得晒㗎嘛，係咪啊？你可唔可以借幾支俾我？又借俾我，哇！好好啊，周圍咧同人借，點解啊？因為個產品實在太好啦，所以咧要等到美國再出第2批貨，又唔知幾時喎。哇！周圍同啲partner 借，咁啊借到我咧貨翻嚟嘅時候咧，我就先至話俾佢哋。哇！你啲 partner 一翻嚟嘅時候咧，你知唔知佢哋買幾多支啊？100支，好多夥伴都買100支，咁咪邊有20支借俾我啊？係咪啊？咁所以咧就查到佢哋咧靚到不得了，咁啊見到佢而家成個少女咁樣嘅嚇，佢幾多歲其實我唔知嘅嚇，現場嘅，咁要大家去問佢。咁啊但係咧查到佢咧越嚟越後生，好似少女咁。呢個產品可以查到令到我哋咧係好似少女咁樣嘅嚇。咁啊面啦、眼啦、頸啦，甚至我知道我呢個頭先講呢個夥伴咧就連手指紋都搽埋嘅。
哇，正唔正啊？嗱，我哋公司都有啊，幫人打啲HIFU呢就係手指啊，周圍嗰啲紋啊，都想幫佢打到佢合身啲啦咁樣。但係呢支勁喎，你哋唔使使幾千蚊去幫襯我嘅啊，即係搽呢支嘢已經都 OK 㗎啦嚇，佢都可以減少你哋嗰啲紋啦。好啦，咁我哋講講佢成分啦，佢都幾巴閉下嘅。咁大家知唔知聽過我哋食嘅產品咧？有一個產品係我哋公司獨特嘅，咁叫做咩嘅成分咧？群體感應技術喎，喺出邊有冇聽過啊？冇啊，係多聽話，喺邊度聽？喺邊度有啊？係啦 ，free 真係得我哋呢度獨特嘅。咁除咗食嘅，我哋嗰個產品有。原來我哋呢個 free 呢一個 research 係有。咁呢個群體感應嘅呢個技術咧，有咩好處啊？大家知唔知啊？即係好大班人啦，群體㗎嘛，係咪先？咁咧就好大班，有好消息嘅時候會大家點樣啊？互相去通知大家㗎嘛。有唔好消息咧都會㗎，係咪啊？都會㗎，係咪？有賊入嚟要點啊？唔好俾佢入嚟啊！大家閂門啦，係咪啊？咁有好嘅嘢係咪要話俾大家聽啊？呢一個嘅產品正正就係咁樣，所以當你搽嘅時候，佢有一種成分叫感覺良好嘅成分啊！頭先我哋講過感覺良好係咪好好啊？嗱，我哋大家咧，如果去中意有位女士啦，呢度今日都多啲㗎。我哋係咪好中意買嗰啲絲質或者你覺得你喜歡嘅嗰啲床單啦嚟瞓啦，係咪啊？或者你去酒店你都睇下啲床單咩級數㗎嘛，係咪？我俾咁多錢係咪啊？咁啊點解啊？呢種需要啊？因為佢同你嘅肌膚會點樣啊？直接接觸啊！你係咪感覺好舒服啊？哇！點解咁舒服嘅？呢張被係咪啊？跟住會覺得點啊？哇！好幸福喎！呢個叫咩啊？感覺、觸覺。所以我哋嘅產品咧，佢係會去到咧係同我哋嘅神經咧係有觸覺嘅。咁同埋我哋嘅皮膚咧係感受到佢嗰個感覺係點嘅。咁當你搽咗呢一個感覺良好嘅呢種嘅分子入到去你嘅身體裏邊嘅時候，你嘅裏邊嘅細胞即刻話俾你聽，哇！咁好嘅，咁佢就跟住會通知你其他嘢，就一齊去食，一齊去吸收。所以當你一搽嘅時候咧，你個皮膚嘅細胞咧就點樣啊？哇！一個二個就哇好勤力㗎，係去搶嘢㗎。所以有人同我講話，一搽落去就冇咗喎。咁即係點解啊？你好簡單好易。